大家好，嚟到 Sport Joy 嘅 channel。如果未訂閱，歡迎訂閱，俾 like 或者 share 俾朋友睇。今日呢段片咧出嘅時候，應該都係年宵佳節㗎啦。恭祝大家真係團團圓圓啦，事事順利啦。今日想介紹5隻錶嘅，有3隻咧就新介紹嘅，有2隻係之前都介紹過啦，不過平少少就清埋啦。介紹第一隻先啦，IWC 嘅Mark 17嘅 Pilot Watch 啦，型號係326504嘅，俾大家望一望先。一個41mm 啦，同埋一個就係不反光嘅玻璃塗層嘅面啦。用到自家嘅3010嘅 IWC 嘅自動機芯啦，60米防水嘅。如果玩開 IWC 朋友都知道啦，呢個 IWC 新嘅已經去到差唔多 Mark 20啊 Mark 21㗎啦。依隻嚟講咧，呢隻錶咧就係Mark 17嘅，就2013年錶啦。有卡啦，有書仔啦，但就冇盒嘅。因為當年嘅盒通常就算擺到而家都已經用地㗎啦。呢隻錶就非常新淨嘅，嗱俾大家睇下。配一條原裝嘅帶啦。個帶嚟講咧係可以伸縮嘅，可以大概撳呢個掣咧，可以微調大概5個 cm 度嘅。俾戴上手俾大家睇下。我17 cm 嘅手腕，有少少鬆啦。你預17至17.5 cm 啦，因為呢隻啲格數喺晒度噶啦。如果譬如太大隻手嘅師兄咧，就有機會可能要上行就配下格數啦，因為格數就齊晒。你預17至17.5 cm 就冇問題嘅。呢隻錶非常新淨噶啦。我會咧跟多一條代用嘅皮帶啦，都係一個 Pilot 嘅設計啦。一錶開2個戴法啦。呢隻錶嚟講停咗產噶啦，當年定價就45,000蚊，而家就有卡有剩啊，都齊晒噶啦，齊爭話係冇盒啫。賣緊18,800，有興趣直接 WhatsApp 我91806800。俾大家望下啦。喺嗰一期Mark 17嚟講咧，就個日曆槍咧就會有好似3天一個線型嘅3天嘅一個日曆盤嘅設計啦。前期同後期嚟講咧都係單嘅日曆設計啦。就冇咗一個比較線型一個特別少少嘅日曆設計槍啦。隻錶非常新淨嘅。18,800，有興趣就要 WhatsApp 我啦。呢隻1號啦 ，IWC 啦。2號又係對錶認識嘅師兄都知道啦，係伯爵嘅 Upstream 啦，一個前揭式嘅一個嘅款式設計啦。用到一個伯爵嘅504P 嘅自動機芯啦。型號嚟講係27050嘅。個 size 咧就係33×40。33×40係咩概念咧？大概等於原錶嘅39咁上下啦。佢係咁樣嘅。如果我哋咁樣撳個掣咧，呢度咁樣撳出嚟咧，咁樣戴上手嘅。我17 cm 手腕，我就會覺得係大概係39咁上下嘅 size，等於原錶啦。呢條帶係好夠長嘅，去到成19 cm 都 OK 嘅。條帶嘅鑽石型嘅多角度嘅打磨啦，戴上手係非常貼手舒服嘅。呢條帶係做得非常之好嘅。一個前揭式嘅設計啦，除翻俾大家除一除先。咁樣，
咁啊，如果大家有留意，成日市場上咧比較多係黑面比較多嘅，咁呢個銀白色面咧就相對係比較少啲嘅，或者石英又比較多啲嘅。咁啊，呢隻係單標啦，咁啊條帶都夠長噶啦。咁啊，其實佢個 size 咧，佢個膊厚度咧就唔係好厚嘅，大概9mm。咁所以戴上手咧就非常之貼手舒服嘅。咁而家賣緊係20,800。咁啊，呢隻錶我哋叫95新啦，正常使用痕跡啦，整體上都相當新淨嘅。咁有興趣可以直接 WhatsApp 我啦，91806800啦。咁啊，呢個係一個伯爵嘅一個，即係都成超過20年噶啦，呢個款式一個經典嘅 Upstream 嘅設計啦。咁啊，以呢個價錢嚟講，日常正常正常佩戴啊、粗戴啊，咁我覺得都係抵玩嘅。咁嘅2號啦，就一個伯爵嘅 Upstream 啦，型號係27050啦。有興趣直接 WhatsApp 我91806800。好，咁啊，今日第3隻啦。咁啊，第3隻係Bulgari 嘅 Otto Roma 啦，一個新款嚟嘅。咁啊，之前嚟講咧Otto 系列嚟講咧，之前有個 Solar Temple 嘅系列咧就已經唔出噶啦。咁而家就由 Roma 代替咗啦。咁型號係103738 41mm。咁嘅新款嘅 Roma 咧，咁啊一個 Gela-Genta 設計啦，一個圓中帶方、方中帶圓嘅一個錶殼啦。嗱，大家 zoom 近啲俾大家睇下。嗱，光線之下就睇到一個白色嘅巴黎釘嘅紋啦。咁呢個 Otto 嘅 Roma 系列嚟講咧，由於佢4隻耳仔咧係冇咗嘅，所以冇咁方嘅。咁同之前嗰啲 Felicissimo 啊，或者係Solar Temple 嗰啲咧，側邊有4隻耳趌咗出嚟咧。咁嗰啲 size 嚟講，我之前都講過啦。如果譬如嗰啲 size，例如 Felicissimo 啊，或者Solar Temple 嗰啲咧，如果係40mm咧，你當佢大多2mm 大就 OK 嘅啦。咁呢隻 size 係41mm，但其實上手嚟講咧，就似你預佢細翻可能39.5啊咁上下就穩陣啦。咁其實戴上手呢個 good fit size 嚟嘅。咁啊，用一個自家嘅 BVL 嘅191自動機芯啦，100米嘅防水啦。咁呢隻係全新錶嘅，未使用噶。咁啊，其實包晒膠嘅。咁啊，我係拍片先至拆咗面嗰隻膠紙啦。條帶啊冇拆過，條帶都包晒膠啊。咁同埋而家新款呢啲咧有快拆帶嘅。咁啊，再跟多條全新嘅黑色嘅快拆嘅膠帶啦。咁其實一隻錶可以有2個唔同嘅玩法啦。咁啊，而家新款嗰啲快拆就好方便啦，一粒即刻可以換到條膠帶上去噶啦。咁呢隻錶嚟講咧就NFC 卡啦，一掃曲嚟講咧就網上已經登記認證咗噶啦。咁啊，去到2030年保養嘅。咁呢隻錶嚟講咧，定價係60,800嘅。咁啊，呢隻全新未使用品嚟嘅。咁啊，34,800。咁啊，有興趣可以直接 WhatsApp 我啦，91806800啦。咁啊，而家手上嚟講有錶啦，同埋 NFC 卡啦。咁個盒嚟講寄緊嚟嘅。咁啊，大概你預1個禮拜到會到香港。咁啊，到時候補翻俾買家啦。咁啊，呢隻即係我覺得日常佩戴啊，或者係斯文戴同埋 sport 戴都 OK 嘅，因為配咗條膠帶落去咧，咁啊黑面撞翻一個白面啦，撞翻一個黑色嘅膠帶咧，其實個 contrast 幾好嘅，唔錯嘅。咁有興趣可以直接 WhatsApp 我啦，賣緊34,800。咁啊，型號係103738嘅 Bulgari 嘅 Otto Roma 系列啦。好，今日介紹咗第3隻啦。咁啊，第4隻。咁第4隻其實之前都介紹過噶啦。咁啊，再介紹多次啦。咁 IWC 嘅 Aquatama 啦。咁啊，型號係376711嘅44mm。咁啊，內置一個 IWC 嘅79230嘅自動機芯啦，一個自動計時機芯啦，120米防水。
咁啊一個海洋藍嘅錶面啦，星期日曆啊計時都齊晒㗎啦。咁啊一個單向可旋轉內圈啦。嗱，由於光線嘅問題咧，可能又未必大家睇得咁清楚，可能一個湖水藍嘅一個藍色嘅錶面啦。但係其實係藍色錶面嚟嘅。咁一個可旋轉內圈啦，一個計時啦。咁啊，呢度係咁呢隻錶咧，就質素非常之新淨噶啦，起碼都95新以上啦。咁啊，配一條接近全新嘅代用快，一樣係快拆嘅膠帶啦，藍色噶啦。咁啊，原裝嘅針扣啦。咁隻錶係單錶嚟嘅。咁我之前係賣緊21,500嘅，咁而家都清埋啦，平1000蚊啦，20,500啦。咁有興趣直接 WhatsApp 我啦，91806800。咁啊，呢隻錶帶官網登記認證咗噶啦。咁啊，戴上手俾大家睇下。即係大家雖然你話依條係叫代用帶啊，但係其實個質素嚟講咧，我覺得同 IWC 原裝嗰條咧冇乜分別嘅。其實係啊，靚嘅質素嘅代用帶嚟嘅。咁啊，所有功能啊、function 全正常噶啦。咁啊，都質素相當新淨嘅。咁而家直接平1000啦，20,500。有興趣直接 WhatsApp 我啦。好，4號，咁啊5號啦。嗱，5號咧就卡地亞嘅 Plaza 啦，咁啊應該都係新款，可以有快拆嘅。咁嚟講咧會跟多一條嘅嗱原裝嘅黑色鱷魚皮帶，咁啊原裝咧跟多一條全新嘅，基本上係全新嘅直頭一條嘅灰色嘅快拆帶啦，都係原裝嘅。咁隻錶嚟講咧就41mm，咁啊型號係 WSPA0010。咁呢隻錶嚟講咧就 full set 全齊嘅，咁啊保養去到2029年嘅，咁就已經喺官網登記認證咗啦。咁啊質素就基本上全新錶一樣啦，99新啊。咁啊配一個卡地亞嘅嬌四面啦，咁啊一個藍寶石嘅標的啦，咁啊41mm嘅，咁一個經典嘅卡地亞嘅 Plaza 嘅設計啦，咁啊內置一個自動嘅 MC1847嘅卡地亞嘅機芯啦，咁啊30米防水嘅，咁啊定價55,000蚊嘅，咁啊之前係賣緊23,800嘅，咁而家直接平1000，咁啊22,800。咁啊！呢隻錶基本上係全新錶一樣噶啦，仲有保養full set全齊噶啦。咁啊，有興趣直接 WhatsApp 我啦，91806800。咁帶上手啲俾大家望一望咯。咁啊，而家佢嘅新款呢個折扣咧就方便好多啦，咁啊唔使好似以前就咁掹出嚟撳掣，就即刻甩咗出嚟噶啦。咁嘅新款呢個 Plaza 同舊款嚟講咧，個折扣改良過啦，同埋條帶可以有快拆啦。咁啊整體喺細節上嚟講咧，都係靚過以前嗰啲好多噶，我覺得。即係喺個方便啊使用程度上咧，就 user friendly 咗好多噶啦。咁啊，如果呢隻錶嚟講，想玩一啲經典嘅設計啊，想日常正常可以佩戴到啊，或者係比較jazz 啲嘅場合帶咧，咁我覺得就都相當適合嘅。咁其實我見網上咧有啲嘅可以快拆嘅膠帶咧，其實我覺得都可以值得去買嚟配落去咧。咁可以夏天戴咧，咁我都覺得係個方便程度係非常之高嘅。好，今日介紹5隻錶啊，有興趣就直接 WhatsApp 我91806800。好，多謝大家收看。